同事，你成日飲我哋啲湯，究竟你分唔分到呢啲係咩藥材咧？應該圓啲，我諗係紅豆，我諗應該依個唔係喎，紅豆好似係冇咁圓，我估依個係紅豆先。唔知啊，一個煲湯，一個煲糖水咯。呢個係紅豆，呢個係赤燒豆。雖然佢哋個顏色好似啦，但係其實好明顯一個係圓，一個係扁身啲同埋長啲。其中一個係扁豆啊，係咪有個係薏米啊？呢個啊，其實佢兩個都係薏米嚟㗎。係咩？我哋都有分屬性，濕同乾我唔知嘅。醬呢個係實施咯，請問你見到佢邊度濕啊？因為我淨係諗到乾同濕咯。我呢條片出唔到嘅。呢個啲熟啊，呢個係咩咧？真係熟㗎。熟薏米，呢個生呢個熟。呢個係淮山嗰啲啊？犀利喎！呢個係淮山咁呢個咧？唔係呢個川貝，川貝我真係唔知喎。乾咗嘅花，拜山會用，得合係花心啩？維食沙參一齊出現嘅，耶！肉粥嚟嘅係肉粥嚟嘅。我唔知啊，我細個唔知。呢個係我唔食嘅淮山，我唔知啊，係藥材嘅其中一種。第一個字係顏色，佢咩顏色啊？啡，誒黃芪。佢可以補氣，行樓梯都喘氣嘅咧，就可以飲黃芪。同事都好適合。